哈哈，你都對得我住啦，趁我唔喺屋企，居然撩我老婆。喂，磁鐵，嘢可以亂食，說話唔可以亂講喎，係你老婆撩我啊！嗱，鬼拍後尾枕啦！正所謂朋友妻不可虧，你哋係朋友妻冇走雞。喂，做咩嘢講證據嘅喎？明明係你老婆先撩我嘅，我先係受害者啊！我哋兩個係清白噶。你呃鬼食豆腐啊？邊個男人會忍受得到女人嘅誘惑啊？你個黐線嘅，都費事睬你。嗱，你走啊！心開啦，狗男女。夠啦，遲啲。小甜甜，我哋願意陣啦。我做錯咩啊？你冇做錯，仲當好好添。不過我而家唔中意你啦，大家都唔啱 feel 嘅。咩唔啱 feel 啊？我可以改你就你噶嘛？就你老母，一解係啱，一解唔啱，大家都唔啱吹路嘅。我可以轉 channel 嘅啫。轉你老母，我哋願意陣啦，你扯啦。喂，兩位冷靜啲先啦。小甜甜，你同飛哥講聲，我哋兩個冇嘢噶，我哋清白噶。收得啦你，鬆小面都唔食，男人每一個係好嘢嚟噶。賠錢！賠咩錢啊？如果唔係你，小甜甜都唔會離我而去。唔係你會邊個賠啊？哇！家陣你兩個玩仙人跳啊？當我水魚？吔招啊你！